歡迎收睇我哋今日格鬥睇真啲，咁就有我鄧學謙同埋我拍檔楊景浩 Kenny，唐柏文 Donald， 大家好。咁我哋今日會重溫翻上個禮拜 UFC 嘅精彩片段。咁發生咗啲咩事咧？咁上個禮拜嘅 UFC 咧個主打就係 Jamal Hill 對 Khalil Roundtree 啦，咁兩位都係打得算偏向保守嘅。咁啊 Roundtree 咧，因為原來佢前兩日咧就發布咗嘅消息，就係佢個半月板原來比賽之前咧就已經受傷啦。咁就我覺得個人嚟講咧，就可以解釋咗點解佢哋打咗5 round， 明明咧有3次阿 Roundtree 係knock down 咗 Jamal Hill 嘅，但係佢又冇追上去喎。因為如果追上去嘅話咧，就可能要牽涉一啲 ground and pound 啊、ground fight 啊，甚至 wrestling 嘅。咁如果佢話 Roundtree 話因為佢半月板受傷咧，咁就解釋咗點解佢冇追上去打啦。咁結果佢打足5 round 就非常之保守地咧 ，Roundtree 就攞咗個 decision win 嘅。當日嘅第3場 Taufiq Musayev 呢個嚟自阿塞拜疆嘅選手啦，對嚟自吉爾吉斯坦嘅 Mighty Bek Orolbai 有一場 嗰個場嘅 Kimura finish 咧係好值得去研究嘅。好啦，咁上個禮拜嗰場莫沙耶夫對奧魯拜咧，其中一個位置咧就係莫沙耶夫用咗個 overhead 嘅 lock， 咁啊 lock 住阿奧魯拜喺佢個黑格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我估計佢想做一個 guillotine， 但係呢個做 guillotine 嘅機會率嘅成功率係好低嘅。咁兼且發生咩事咧？就係奧魯拜就掌握住呢個機會，仲用佢雙手將莫沙耶夫隻手就分開咗 isolate， 仲 control 埋變成一個 Kimura grip。咁啊控制住呢個 Kimura grip 咧，再利用佢將佢嚟幫自己開翻個黑格。咁啊，佢點樣去 finish 咧？佢就向翻 knock 手嘅位置，慢慢將佢左腳 step over trap 住莫沙耶夫個頭，將佢嘅身打側露咗背脊。咁呢個時候咧就好力將成個手仲 Kimura 擺喺一個好嘅角度出去 finish 嘅。係啦，咁咧成件事個關鍵咧就係喺個黑格度咧，如果選擇一個 overhead， 甚至乎用斷頭台呢一個舉動咧，就唔係咁明智嘅，因為對手係完全係將你呢一隻手係可以反控制翻。咁我去睇多次，用個 overhead，OK， 分開隻手，反控制，然之後慢慢開完咗黑格踏出嚟，轉翻身踏去你個頭嘅 knock 手，將隻手分開 isolate， 因為佢背脊露咗出嚟。我就好大嘅 angle 可以將隻手再 finish， 就係咁啦。好，咁仲有嗰日有一場 Fight of the Night 嘅喎。Fight of the Night 咧就當同講下 Fight of the Night 咧，哇，就係講緊呢場男子輕量級嘅沙迪哥夫對莫達啦。咁點樣 Fight of the Night 法咧？就係、都應該係歷史上第一次打一個 combo 打成75拳。當時嘅莫達咧。就喺第一 round 嘅時候把握咗個機會啦，逼到沙迪哥夫去六邊啦，就連橫均咗左右加埋，之後先數翻先知係75下，但係咧佢捱得住。咁啊，去到第2回合咧，就輪到沙迪哥夫好早嘅時段咧，做一個正面嘅 elbow， 開咗一個好深嘅級俾阿莫達，莫達血流如注。跟住去到 round 2尾段嘅時候咧，輪翻轉頭俾阿沙迪哥夫逼翻龍邊打 combo， 今次冇差下機會咁多啦。就係左右開弓，一個 right hook， 但係打正面就一敲就敲暈咗阿莫達啦。咁啊逆轉勝啊！事後咧兩個人都攞到呢個bonus 啊，一 pocket money， 總共有成10萬蚊係10萬蚊美金喎，即係每人Fight of the Night 同埋 Performance of the Night 都攞咗，即係兩個梗係每人10萬蚊美金，80萬港幣。係啊，正常係一個人攞嘅啫嘛，即係一個打得好勁，一個好出色，但係兩個都打得好好，就都會俾呢個重獎。兩個獎啊！兩個獎啊攞咗係，你諗下嗰個程度係個畫面幾觀賞性，係幾咁誇張。所以老闆好開心就俾一千兩塊一就係啦，打賞，好打賞俾晒兩個係啦。咁啊，另外嚟緊咧就係今個禮拜超級大賽數字賽 UFC 317主打 Ilia Topuria 啱啱由懸空咗佢嘅男子羽量級腰帶，褪咗上去打男子輕量級，因為咧 Islam Makhachev 咧都懸空咗個腰帶，就打上去挑戰上男子次中啊，咁所以 Oliveira 咧同埋 Topuria 咧就會爭呢個冠軍腰帶啦。咁我哋分析下啦 ，Donald。嗱，我就覺得個走勢上咧 Topuria 首先係個連勝紀錄真係好好啦，16-0啦首先啦，同埋都由佢打低咗
Wolflansky 嗰次第一次攞條腰帶咧，基本上都認證咗佢嘅實力，肯定係而家係一線頂班之人嚟㗎，佢係。咁再之後嗰一場再 KO 埋 Max Holloway 咧，其實不容置疑佢嗰個 standing 嘅破壞力係一定有喺度嘅，係。咁變咗呢一場嗰個技術上嘅焦點之一咧，就係兩者嗰個特色啦。咁啊Charles Oliveira 咁多年都知佢唯一一個係可以將啲好傳統 BJJ 嘅招數仲用喺 MMA 身上嘅一個選手嚟嘅係。咁但係啦，係咪代表 Topuria 佢嘅 ground game 係一定輸蝕俾 Oliveira 咧？我就唔敢講到咁定，因為有陣時我睇下 Topuria 佢平時啲 training 嘅片段咧，我已經可以睇得出佢係一個好 high level 嘅 grappling 嘅選手。咁當然我哋係未見過佢喺UFC 入邊嘅 MMA 嘅情況咧，點樣用佢嘅 ground 嘅地下嘅地面招數。咁呢個到時就會係一個問號啦。我會話係，即係我都唔敢話 Charles 喺呢一方面落到地面咧係一定會贏嘅 Topuria。另一邊廂咁當然要講翻 Charles Oliveira 呢幾場嘅表現，佢 standing 都有個好大嘅進步啊！佢嘅 Muay Thai stand 係已經可以應付到好多唔同類型嘅選手。咁上一場嘅打 Michael Chandler 已經係可以係一個好好嘅示範，佢嘅 standing 同佢嘅 ground 都係一樣係有保證嘅係。咁再加上佢之前都有啲紀錄係有贏過 Justin Gaethje sorry 係啦，嗰一場又係有一個 combo 打低咗。Gaethje落地下，跟住先做降服嘅。咁啊，但係好似嗰一場又係一個高踢啦。咁有好幾次近5場咧，都有啲畫面俾大家見到佢嘅 striking 係一路咁上升緊嘅。咁所以牌面上兩位拳手佢哋嘅技能方面咧，要比較就我都可以話接近㗎。如果 Oliveira knock out 咗 Topuria 仲得了嘅？其實喺 IG 上邊咧，而家好多人都會講緊 Oliveira 係有機會 knock out Topuria。因為始終佢哋都係上咗一個量級去打嘛，即係雖然我相信 Topuria 佢嘅自己嘅 fight camp 入邊本身都有好多，即係佢本身已經 recruit 咗好多80 kilo 嘅 fighter 同佢 train 㗎啦應該係，咁但係喂真係落到場嗰種破壞力同你練習又可能係兩回事嚟喎。咁啊另外啦 co-main event 咧就係、男子 flyweight 型量級冠軍 Alexandre Pantoja 將會迎戰呢個紐西蘭嘅選手 Kai Kara-France 啊，呢個重炮手啊，喺男子 flyweight 嚟講，咁啊 Earn 有啲咩意見？咁啊 Pantoja 啦已經 ride 緊一個7連勝啊，對上一場咧仲搞掂咗 Max 嘅 training partner 喎。係 Kaya Sakura。係 Kaya Sakura， 咁啊呢個Rison 跳過嚟啦，咁啊本來真係好大期望啦，又跳失又成，但係最後俾阿 Pantoja submit 咗啦。即係我覺得 Pantoja 咧都喺 flyweight 嚟講係一個好全面嘅一個即係直 champion 啦，當然唔係拳手咁簡單啦。由 wrestle 落咗地之後啲 submission rate 又係啦 scramble 超級快，閃電咁快。跟住嗰個 submission 咧又 all round 又 face crank 又 rear naked choke 又成咁。佢揾啲striking 啲 angle 都好準。係啦，你啲 striking 都係咁 modern 嘅可以話係。咁啊，其實佢即係齊晒架撐咯，我覺得喺 Pantoja 嚟講。咁啊，相對嚟講 Kara-France 你又點睇咧？佢哋之前就對過啦嘛，咁啊之前就輸 decision 係嘛？因為對上次打咧已經係講緊。The Ultimate Fighter Special Season， 嗰個 Special Season 係全部都係世界各地嘅冠軍，包括 Pantoja 同埋 Kai Kara-France 打，跟住就 Kai Kara-France 輸咗啦，跟住嗰個 Season 贏咗就有得打 Demetrius Johnson 啦，直接。係好有趣嘅呢個比賽。咁啊〜咁但係都過咗好一段時間啦，咁啊 Kai Kara-France 都對過好多唔同嘅超級高手喎，喺嗰個型量級嚟講，即係例如有咧 Brandon Moreno 啦，雖然輸咗啦，咁啊仲有呢個Amir Albazi 同埋 Cody Garbrandt 都對過嘅，咁啊上次仲贏咗呢個 Steve Erceg 添，咁其實佢Kara-France 已經係個 level 高咗好多。喺個 all rounder 嚟講，一定係 Pantoja 啦。但係其實 knock out power 咧，我覺得係Kara-France 高少少。咁啊，睇究竟係成個 MMA game 好 complete 嘅 Pantoja 可唔可以
neutralize 咗Kai Kara France 嘅 power。好，咁我哋講下今個禮拜嘅 UFC 有啲咩熱門新聞咯喎，最熱嗰場應該就咩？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就係傳奇之中嘅傳奇 John Jones 突然宣布退休，終於宣布退休。仲要係喺上個禮拜嘅 UFC Fight Night之後嘅記者招待會咧，由 Dana White 口中講出嚟喎，即係唔係阿 John Jones 自己喺講一講又收口嗰啲，係由 Dana White 把口自己講出嚟話 John Jones 決定 retire 咗退休啦，咁就由現任嘅男子過渡性重量級冠軍 Tom Aspinall 正式升級變成為呢個統一咗嘅 champion。咁當然呢個係咪一個 bad news 咧？對 Tom Aspinall 嚟講，可能係嘅，因為都煲咗年零兩年，佢兩個打唔打成，最尾又話打而家啊 John Jones 都係決定退休。其實好多人都有個評語咧，就係譬如阿 John Jones 咧係的而且確係好好打，只不過係佢做呢樣嘢就嘥咗 Tom Aspinall 2年嘅一個好 peak 嘅時間啊，巔峰狀態嘥咗2年係好多㗎啦，大佬。咁所以咁對 Tom Aspinall 嚟講，絕對唔係一件好事嚟嘅。雖然佢而家由過渡性正式變成正式嘅 champion 啦。咁我覺得應該好快會 announce Cyril Gane 對呢個 Tom Aspinall。係都唔出奇，兩位都係好強嘅 striker 啦。但係如果全面性咧，就一定係 Tom Aspinall。我都係。啱巴力落剔單齊晒，相比起 Cyril Gane 就比較單調啲嘅。同埋一個好特別之處就係佢嘅速度嚟講咧，喺重量級係好少見咁快嘅，係睇過佢比賽有留意。淨係有 footwork 呢單嘢都已經好少見啦，邊有重量級？大家見過重量級多數都係比較偏慢同埋揼重拳，冇 wrestling。佢個striking 嘅 bread and butter 係 1-2嚟。係咯，最基本係啦，食重好啦。即係我會形容咧，Tom Aspinall 係有晒所有 heavyweight 冇嘅嘢，咁嘅元素佢都齊晒嘅，所以佢而家係做冠軍咧係絕對我覺得唔出奇。但係譬如你話 compare 翻 John Jones 同埋 Aspinall 咧，咁我就自己個人就覺得始終都係 John Jones 再略勝高嘅 level， 因為 John Jones 除咗有呢3樣嘢之外，有 heavyweight 冇嘅之外咧，佢仲將所有嘅技術咧 mix up 好均勻。咁呢樣嘢就係我覺得 Tom Aspinall 就暫時未做到嘅。冇計啦，都睇唔到啦。睇唔到啦，所以我只係幻想。咁但係 John Jones 點解會退休咧？就係好似 rumor 就係話佢炒車嘛。又炒車，好似係又炒啊！之前話佢炒車，跟住即係有個女仔喺架有個女仔喺架車上邊，跟住佢話唔係喎，John Jones揸喎呢架車。我對上一件事記得就係同佢食完蘑菇，跟住起身就冇咗條褲啦。真係 John Jones 呢個咧，除咗好打之外，其餘所有嘅8個龍以外嘅行為咧，真係好值得好。生意真係都幾差嘅，即係例如最先頭嘅撞車 hit and run 啦，跟住吸毒啦，跟住打老婆啦，跟住喺比賽嘅生涯入邊唔止一次被捉到用禁藥啦，咁就其實所有好差嘅嘢都發生過晒。所以有啲評論員咧就話，譬如佢聽到話 John Jones 退休咗呢個消息咧，佢話 I'm not gonna miss him。相比你話好似Khabib 啊或者 GSP 啊，佢哋退咗休，仲會有好多人去，即係好似唔想跟隨佢哋咁嘅，即係走佢哋嘅 path，因為佢哋係真正嘅武術家。咁 John Jones 就可能學下佢1-2招咁咯，但係你就唔會想學佢嘅人嘅 style。今個禮拜嘅今日格鬥睇真啲都係咁多啦，咁各位觀眾記住留意我哋今個禮拜尾嘅 UFC 317，有我楊景豪同埋我嘅拍檔鄧謙兩位嘅評述嘅，咁就多謝各位觀眾收睇今個禮拜啊，下個禮拜再見啦，下個禮拜見，拜拜。Like subscribe。哎呀 like subscribe，講多次記住 like subscribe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今日格鬥睇真啲，多謝支持，講多次多謝支持，好，下個禮拜見。